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禪修療愈一分鐘，我係宇峰。今集嘅題目就係本覺係咪一種對境呢？當探索本覺嘅本質嘅時候，理解心靈修習中係一個好根本嘅問題。當我哋談論本覺嘅時候，我哋究竟談論緊嘅究竟係啲乜嘢呢？本覺並唔係一個可以被認知嘅一個對象嚟嘅，唔係一個對境嚟嘅。佢唔係心識所能夠把握嘅一個目標，佢亦都唔存在喺主體同客體嘅分別入邊，亦都唔能夠落入能觀或者所觀嘅框架。佢係一個超越二元嘅存在。當我哋試圖將本覺當做一種對境嚟理解嘅時候，我哋已經偏離咗佢嘅本質，因為任何被對象化嘅認知都會變咗做一種 concept 嘅一種造作。但係我哋有三個方向可以讓我哋去熟習呢個本覺。當我哋最初去接觸本覺嘅概念嘅時候，我哋嘗試理解佢唔係一個需要去尋找嘅外在事物，而係我哋自己本身已經具足嘅覺性。我哋可以，第二就係我哋可以透過日常嘅禪修觀照，逐漸去熟悉呢一個本然嘅覺性，唔係去獲得啲乜嘢嘢，而係去記得呢樣嘢我哋本來就已經有嘅。第三就係當熟習覺性去到某個程度嘅時候，佢就會自己顯現，就好似日出嘅時候雲散開，當中冇任何嘅造作，而係一種本然嘅光明。所以熟習本覺係一個漸進嘅過程，需要好耐心、好持續嘅修習，並唔係一下子就搞得掂，而係對本然覺性嘅逐漸去親近，慢慢去熟悉。當我哋熟習本覺嘅時候，心就唔會再被概念執着、分別心所束縛，係自在無礙嘅。我哋會明白到唔需要增加啲乜嘢，亦都唔需要捨棄啲乜嘢。我哋本身已經具足呢一切，喺呢一份自由當中係無染嘅，而且能夠照耀萬物而不為所動。本覺嘅自由並唔係從束縛中去掙脫，而係認識我哋根本就從來冇嘢束縛住我哋。呢一個係最究竟嘅解脫，最圓滿嘅自在。多謝你收睇禪修療愈一分鐘呢個 YouTube channel。如果你鍾意我哋嘅資訊，邀請你免費訂閱我哋呢個頻道。期待喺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。拜拜。